Hello， 大家好，係我係 Ken 啊。咁我而家搬咗去新屋咧，大家見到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嘅新屋嘅環境啦。咁呢度咧將會係我第日我嚟拍片嘅地方嚟嘅。今日買咗少少嘢，咁又嚟改造呢度嘅。咁究竟我改成點咧？可能我都係求其改嘅啫。咁啊，希望我呢個過程咧可以拍低俾大家睇下。新屋咧，我就咧都買咗好多嘢嘅。咁好似呢度咧，我上次喺日本買嘅甩票大機械啦，咁就放喺呢度啦。咁呢張台咧就可以升降喎，咁啊做俾大家睇下啦。佢咁佢就會顯示佢高度啦。咁我可以將佢升到比較低啲啦。自動升降啊！喺淘寶咧就買咗呢個電鑽啊。咁呢個電鑽只係賣200幾蚊，咁為到港紙應該連埋運費就唔使300蚊嘅。咁係點樣嘅咧？大家睇下啦。有一個叉電呢個電池啦，咁佢係48V嘅。咁仲有呢度咧一個電鑽啦，呢個係普通手鑽啦。咁就有呢個說明書啦。咁同埋佢啲工具都相當之齊嘅。咁就有埋啲咁嘅絲頭啦、叉電機啦。不過咧就因為係淘寶嘅，所以大陸嘢啊咁樣。咁我買呢個電鑽有乜用咧？因為之前我嗰個手鑽咧，嗱呢個之前我個手鑽啊，其實都唔錯嘅。我都幾中意用嘅，佢仲有啲電嘅。但係因為嗰個叉電機咧就唔見咗啊！之前揾人裝修俾裝修嗰個人咧攞走咗，佢又唔係專登偷嘅，不過佢當咗自己嘢咯。咁我冇得叉電咧，佢都就嚟冇電啦，就告廢啦。所以咧就換咗呢個。咁啊大細咧，兩支電鑽嗰個 size 咧就差唔多。我覺得呢支都有啲重量。而家支未插電係輕嘅，但係插埋電咧就唔知啦。我相信佢扭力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咁我買嚟做乜嘅咧？而家第一件事梗係叉電先啦，咁會叉電。嗱，咁呢個咧就睇落就咁樣插落嘅啫。誒，啪一聲叉電，其實而家可能都有電，有電嘅。個電就唔知幾呼啦，可能都係叉佢穩陣啲嘅。咁我就要叉佢先。一陣間咧用下整壞咗佢，點解掹出嚟咧？掹出嚟咁樣，有得掣喺呢度，咁樣扭呢個啦。嘿，掹出嚟啊，好簡單，輕輕鬆鬆啊！咁而家主要就叉電先啦，冇辦法啦，因為係大陸嘢咧，唯有用個轉換頭啦。咁啊換咗3個插，咁叉電咧應該就係呢個窿啊，咁啊插佢，冇顯示叉電，冇燈嘅，咁我點知幾時叉得滿？而家就等啦。咁等之餘咧，我有其他嘢做嘅。咁呢度咧，我打算咧就整一個工具架上去嘅。工具架咧，我都塗咗噶啦，真係好嘈喺出邊。拍攝途中咧，我老婆就整咗啲生果俾我食。橫掂都等啊，食翻個生果先啦。老婆整嘅生果 ，fans 食先啊，好味啊！幾檔嘢咧喺羊嗰度街市隔離嘅，真係黃瓜。最好食嘅黃瓜都喺度買，30蚊。咁我要做咩咧？其實我首先咧，我要安裝呢一個，記得啊，呢個就係格仔板啦。咁會裝喺邊個位咧？就裝喺呢個位嘅。我會裝喺呢度。咁會大家留意到啊？我裝喺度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呢度係唔夠位咧，俾我安上去嘅呢度咧。咁我就要加高佢啦。咁都要加好高下喎。咁我就算落到呢個位置咧，咁去到呢度，即係我要加多一層板喺呢個位置。咁而家我就要做呢件事先啦。而家咧我就開始要揼釘啦，咁咧去加高呢個木呢個位置。咁我咧就用啲卡板啊揾呢啲木出嚟啦，咁將佢加高佢，就會放喺呢個位置。咁第一層落咧揼口釘落去，咁就加高佢。喺度加落去咧，佢就呢度就夠位去俾我轉啲釘、轉啲螺絲就去固定咧嗰個格仔板啦。我揼釘咧就好渣嘅，不過咧凡事都有新手啊，咁我就做新手做嘅嘢啦。初步咧就完成啦，咁啊釘咗一條木喺度啦。作用咧就係加高個高度咧，陣間我轉螺絲嘅時候咧可以轉得到落去。咁咧插好咗啦。咁其實佢未滿嘅，不過都照用嘅嘛，繼續等佢。咁我將呢個放落去啦。咁啊揸住呢個位置，咁就轉一轉佢，咁就實咗啦。哇！呢塊板都相當之重啊！好重啊！首先試下位置啱唔啱先。我都轉咗入去啦。
嗱，呢個格仔板咧就完成咗大部分啦。咁睇落都幾靚，我頭先啦。不過咧側邊嗰度咧，因為我度位度得唔好啊，咁我自己先睇下點樣美化佢啦。咁試用過啦，呢個轉都唔錯嘅，咁我都覺得佢幾有力嘅，同埋都好輕喎，輕過之前嗰個。咁原來佢係有顯示燈嘅，不過顯示燈咧就喺個火牛嗰度，顯示燈喺呢度嘅。當佢變咗綠色咧，咁佢就係叉門啦。咁而家係未滿嘅，而家係紅色嚟嘅。我就喺超級市場買咗啲花甲，我就整一個鹽焗花甲當下午茶，整得咁辛苦，咁啊梗係要慰勞下自己啦。咁啊洗下佢先，咁成包鹽就倒落去啦。因為今日啲花甲就唔係好多，平鋪入去。鋪咗層錫紙，預熱咗氣炸鍋就放入去啦。咁啊15分鐘左右啦。喂，提一提呢個氣炸鍋先。呢個山盤啊，用咗我諗有10年8年，好勁，唔壞嘅喎，100幾蚊。佢有一堆呢啲係掛牆嘅裝備，咁而家咧就掛上高睇下出嚟嘅效果係點啊！我塊格甲板就做完啦，不過咧因為工具又未放上去，同埋咧好似都好少嘢咁，我都會試下點樣擺法咧係最靚嘅，同埋最實用嘅。咁仲要買好多呢啲扣啊，相信都。我而家就去食我個蜆啦，個蜆應該都搞掂啦。哇！開晒口正。旁邊咧，佢之前有啲木，我度得唔準嘅位置咧，我就用啲銀色嘅遮陽光嗰啲發泡膠咧封咗佢，咁都 OK 啦，睇落都幾靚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啲 DIY 嘅片咧，咁啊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，同埋埋鐘仔啦。好啦，拜拜。